90%嘅人呢都唔知道，將艾草同生薑一齊上鑊蒸一蒸，做出嚟嘅竟然係一道養生界嘅天花板飲品啊！艾草呢被譽為百草之王，又稱為女人草，對女性朋友特別好㗎。嗱，經常食呢可以解決好多嘅大煩惱㗎。今日呢我就將老一輩流傳落嚟嘅老方法分享俾大家，記得點讚收藏好啦。首先呢，我哋準備一把艾草。我哋呢將葉嘅部分將佢搣落嚟，嗱呢個梗呢我哋就唔需要啦。俗話講，春天食艾草，全年身體好啊！特別呢係屋企有手仔腳仔冰冰涼涼嘅，今日呢個艾草薑絲茶就要認真學識啦。將艾葉放入大盤入邊，放入1匙羹嘅食用鹽，加入適量嘅清水，將佢浸泡20分鐘先。淡鹽水呢可以有效咁去除艾草表面嘅蟲卵同埋雜質，咁樣清洗先至更加乾淨衛生啊！而且呢起到一個殺菌消毒嘅作用。我哋再用清水將佢多清洗幾次，清洗乾淨，再瀝乾水備用。跟住呢，我哋再將呢個生薑切成片，再切成絲。呢個生薑呢係唔使去皮嘅，因為呢薑皮係屬於涼性嘅，而薑肉呢啱啱好係熱性嘅。兩者相埋一齊就可以中庸一下啦。重點嚟啦，蒸鑊入邊呢放入艾草切好嘅薑絲，然後呢扣蓋，水滾之後呢蒸佢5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呢一步係將呢個艾草殺一殺青，可以好好咁去除艾草嘅苦澀味，同時呢都可以好好咁激發呢個生薑嘅營養成分啊！你學識未啊？朋友們，康仔呢每日都喺度分享農村老一輩流傳落嚟嘅食療小妙招啊！如果你都中意嘅，記得啦，幫康仔點個免費嘅小紅心，或者呢多謝2個字，鼓勵同支持一下，唔該晒啦。蒸好之後呢，我哋將佢裝出嚟攤凍到唔燙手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入邊嘅水分呢用力咁擠出嚟。記得啦，水分擠乾之後呢，我哋要將佢抖散，咁樣呢，一陣間我哋上鑊炒佢嘅時候呢，就更加容易炒乾炒透啦。將艾草同薑絲放入無油無水嘅炒鑊入邊，保持一個小火嘅狀態，慢慢咁翻炒。記得要有耐心咁翻炒啊，炒到啲水分全部乾透為止。如果唔想炒嘅呢，都可以拎到太陽底下曬乾佢，都係可以㗎。炒到咁樣，好似茶葉咁樣就可以㗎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再將佢拎出嚟，放到盤入邊攤凍一下，攤到佢完全放涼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裝入密封罐入邊保存起身啦。放上1整年都唔會壞㗎。想飲嘅時候呢，隨時都可以拎出嚟泡茶飲。揸上一小把，放上幾粒嘅枸杞，再加入101度嘅開水，泡上幾分鐘就可以飲得㗎啦。特別嘅清香嗱，好似泡茶飲咁，滿口回甘真係唔錯啊！尤其呢係女性朋友啦，特別適合嘅。每日呢早晚嚟上一杯，重點係飲咗好啊！我哋村入邊上咗年紀嘅老人家，每到呢個時候呢都會整翻少少嘅健康慳錢嘅小妙招嚟㗎。而家呢正係艾草大量上市嘅季節，得閒你都可以試一試啊！好啦，關注康仔，教你日日煲靚湯。